係到。有料到。咩啊？阿叔啊，上面5C 個租客莊定勤呢兩日有冇翻過嚟？莊生啊嘛，不過呢幾日唔多覺眼咁喎。我哋懷疑佢同幾單兇案有關，你哋見到佢嘅話，即刻通知我哋警方啦。好，知道。你哋都記得開門㗎。唔該晒。唔該晒。多得方，你好，唐小姐。你身體好嗎？我個胎冇事，有心啦，入嚟啊！我斟杯水俾你啊！我唔使客氣啦，我自己嚟啊。聽呂 Sir 講，你想見我咩事啊？我睇咗酒吧嘅 CCTV， 我見到你同彭志友喺酒吧門口度嘈咧，跟住有個男人出嚟。你咁關心自由，你係咪佢朋友啊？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你有冇錢啊？唔好意思，我唔夠錢生仔啊！你可唔可以借住啲俾我啊？靈智精神病院，你喺度睇過醫生㗎？好耐之前有，我好翻晒㗎啦。係呢排自由出咗事，我先去攞藥啫嘛。咁你識唔識一個人叫莊定勤啊？識啊，佢同我都係靈智嘅院友嚟㗎。有一次我唔舒服，我請登勤扶住我，仲幫我揾護士幫手。之後我哋就識咗啦。唞唞，我揾姑娘。我同登勤間唔中都會聯絡下，佢好好人㗎，佢成日都會聽我講心事。佢知我因為自由而好唔開心，佢戥我好唔抵啊！佢仲勸我同佢分手，係我冇聽佢講啫嘛。但係點解你喺口供嗰度冇提過你識登勤嘅？我唔想俾人知我有問題，住個精神病院啊！咁究竟嗰日酒吧門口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嗰日我好唔開心，我去咗酒吧飲悶酒，咁啱登勤都喺度飲緊酒，佢勸我唔好飲咁多，我忍唔住就同佢呻咗幾句，話自由唔要我。後來自由嚟咗，佢真係要抌低我唔理啦，我死拉住佢，我唔俾佢走，佢都冇理到我，佢仲狠心地用車槍夾住我個頭啊！登勤後來睇唔過眼，佢就過咗嚟幫我出頭。即係原來莊定勤就喺靈智嗰度識唐美妮，咁講法3單字母兇殺案同佢一定有拉楞。我都估唔到，未夠鐘。我之前喺醫院嗰度分析過，3單 case 嘅死者曾平麗、陸文輝、彭志友，全部都係施虐者。曾平麗又搞到兩父女跳樓啦，陸文輝就曾經針對過沈志峰，彭志友就試過用車槍夾過唐美妮個頭。3單 case 共通點咧，就係受害者曾經都喺呢度接受過治療，同登勤做過院友。會唔會係莊定勤係諗住化身為嗰啲判官，替天行道，幫嗰啲受虐者，就殺咗嗰啲施虐者？我都未諗得通。就算係咁，同啲字母有咩關係？希望等陣見完多太陽會有答案咯。Hello， 多太陽。Hello，呢位係重案組嘅黎 Sir。哦，黎 Sir 你好。我哋有啲嘢想請教下你。冇問題啊。呢度有4張相，分別係羅啟超、羅秀婷、岑子峰同埋唐美妮，都係呢度嘅院友。我想問你對佢哋有冇印象？羅啟超、羅秀婷同埋唐美妮係我 patient 嚟嘅。咁至於呢位，我好似喺啲活動度見過佢。咁你又知唔知佢哋4個係咪認識㗎？咁醫院搞咁多活動，佢哋如果參加嘅話，認識都唔奇啦。你記唔記得佢哋參加過啲咩活動啊？咁我哋醫院都搞好多活動嘅，興趣班啊、分享會啊、gathering， 志在俾啲病人啊同埋康復嘅院友參加，俾佢哋分享生活啊、互相支持啊，算係另一種心靈治療咁咯。你哋要嘅資料咧，應該喺呢邊。
因為檔案室裝修緊，所以所有活動嘅記錄啊、文件啊、相簿都應該喺度。不過有啲亂啊，唔好意思。哇，咁多文件，兩個人有排抄。唔好意思，我而家要巡房。不如我轉頭揾護士幫你哋一齊揾下好嘛？唔該。Dr. 方同埋李 Sir 啊，我係呢度嘅姑娘，我係 Wendy。聽講你係想揾翻啲舊資料喎。係。咁我身邊咧就係幾位院友，阿泰、阿林同埋 Sunny。咁佢哋今日翻嚟覆診都可以幫到手㗎。唔該，麻煩晒你哋。你哋想揾啲咩㗎？我哋係想揾關於呢幾位嘅資料嘅，莊定勤、羅啟超、羅秀婷、岑子峰、唐美妮。我哋想知道佢哋有冇話參加過啲咩活動，有冇一齊玩過咁。好似有啲印象。阿泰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有嘅，查翻啲 record 咪知咯。揾咗咁耐都唔見佢哋5個人出席活動。有羅氏兩父女冇莊定勤，有莊定勤咧，淨係得岑子峰同唐美妮。真相從來都唔係咁易揾到嘅，但一定存在。你心機啊！嗱，唔關我事㗎嚇，你自己企喺後面嘅咋，阻住晒你真係。喂，你整死人仲咁惡，道歉。對唔住咯。今日係你唔啱㗎嘛，你稍後我個傷整親你得唔得？冇事啊嘛。阿泰又冇事啊，唔該晒你，放鬆啲啊。我揾到啦，係佢哋幾個啊，係呢個活動啊。係喎，全部都喺晒喺度，仲有個 Candy， 仲有個 T 字，係呢啲英文字母。呢個咩活動嚟㗎？呢個係一個分享會嚟嘅，咁參加者就要喺26個英文字母入邊揀一個字母可以代替佢心入邊嘅煩惱。我同我大女咧都係揀咗 L，Love。我希望我同我老婆之間可以有多啲愛，唔好下下淨係講錢。我都希望媽咪唔好咁偏心，即係錫細妹。我揀咗 S， 我希望自己可以越嚟越 strong， 可以好好咁樣保護自己心愛嘅人。T 係代表 together。雖然我嘅身份好尷尬，但我都希望可以同另一半永遠喺埋一齊。咁莊定勤呢？呢個 F 係代表啲乜嘢 F 係代表 freedom， 佢成世人都好受佢阿媽影響，咁佢好希望可以擺脫佢阿媽對佢嘅束縛，享受到真正嘅自由咯。咁個泰咧，我都冇呢啲經歷，關我咩事啊？如果佢冇呢啲經歷，咁就唔使攞字母嘅。我想問下，我哋可唔可以影低呢啲相做記錄啊？冇問題啊，又唔係啲咩機密，隨便啦。唔該晒。呢次活動咧有晒我哋想要揾嘅人，而佢哋嘅字母咧亦都同兇手嘅signature吻合，基本上可以肯定莊定勤就係透過呢個活動揾目標殺人。莊定勤係受虐者，佢想幫受虐者出頭。嗱，照咁睇咧，佢咁憎施虐者，喺佢嘅立場嚟講咧，佢阿媽就係施虐者，所以當日就係佢特登踩爛佢阿媽個哮喘呼吸器，等佢阿媽窒息致死。我對呢個講法有啲保留。上次佢話我屈佢弑母，當時佢嘅情緒非常之激動，所以我覺得唔可以排除有其他嘅可能性。如果真係有其他人嘅話，睇翻啲犯案手法咁兇殘，嗰個人一定係脾氣暴躁或者難有正義感嘅。除咗登勤之外，我啱啱都留意到阿泰係呢種人，佢好有正義感，所以都唔可以排除佢。我哋都可以睇多啲資料先。如果照你咁講嘅話，大把資料睇啊！睇嚟大家要加班，就嚟望到終點㗎啦，頂住！